今日咧就蒸一條深海泥鯭，咁就一般蒸就梗係果皮蒸啦，咁我所以準備果皮蒸呢條咁嘅深海泥鯭，就係同以前講一樣啦，即係如果係未曾買翻嚟之後唔係即係整嘅咧，就成包擺落雪櫃，咁啊等煮先至拎出嚟洗。咁至於個果皮咧就好簡單嘅啫，揾水浸住佢。果皮浸完水之後咧，咁就係咁以刮一刮啲囊去，呢啲都唔係好犀利啫，好少啫，好薄。咁跟住咧就可以切絲。就咁啦，就準備啲葱啦。咁通常啲葱咧，我就會咁做嘅蒸魚。咁就會容易到攞到啲絲出嚟啦。切少少芫茜啦，咁我都中意蒸魚嘅時候加啲芫茜嘅。魚咧就要煮之前就要洗佢啦。咁咧呢啲魚又好喎，冇鱗嘅。咁最重要梗係洗個魚肚啦。最重要係嗰啲血啦，如果係紅色嗰啲血就刮乾淨佢啦，洗乾淨佢啦。咁洗完最緊要梗係抹乾條魚啦，抹到佢好乾啫。咁啊用多啲 kitchen towel 係 dry the fish 啦。咁連佢肚裏邊都要抹乾佢啦。抹乾之後咧，就跟住可以擺落碟啦。咁跟住咧，再灑啲 Mandarin skin， 就鋪勻佢。OK， 咁就可以煲滾水蒸佢啦。OK， 咁水滾啦，咁我可以放條魚落去蒸啦。呢條魚我估計7分鐘啦，應該 OK 嘅啦。5分鐘可能得。好，7分鐘夠啦，咁條魚應該 OK 啦，蒸完。起鑊。咁跟住咧就鋪啲葱啦，咁啊一啲 coriander 啦，少少 coriander。好，咁跟住就再落滾油。咁而最後一步咧，就係落我自己整嘅蒸魚豉油啦。咁如果想知道我呢個 steamed fish soy sauce 即係呢個蒸魚豉油點整咧，就請睇翻我以前嘅 video 啦。條魚睇下，相當唔錯啊！